多少少應該都冇。咁我哋可以食嘢嘅。係。奶油菜。你知人係燒魷魚，係啊，呢度有燒魷魚。貴啲嘅喎呢度。呢度有可能再大隻啲嘅，但係我唔覺，應該都要貴。跟住入邊嘅應該影下嗰邊喎，應該係有啲貴。嗰邊係咪機場？應該就我見到有架飛機喺嗰度。可能唔知喎，咁或者有小型飛機嗰啲，我嗰架係咩？民航機嚟嘅，太細嗰部機。唔通戰機咩？你真係玩嘢。小計都唔會有小型飛機咁遠咁大隻，應該民航機。哇！呢度後面喎。食咗用陽光9成，幾型？陽光粉紅嘅呢個恤衫，咁又冇，呢度冇啊，應該好似冇㗎啦喎。係啊，差唔多。哇！咁咪要行翻開頭嗰度食魷魚。係啊，呢度一望無際。花喎。呢個係淡水河最出嗰啲位咁樣，海嚟㗎啦就已經係